佢哋嘅洗人腦嘅方法咧，就係唔俾機會你講嘢咯，亦都唔俾機會你思考咯。佢哋好多時就係一輪嘴去同你去銷售啊，同埋佢哋講嘅所謂被動收入，我唔覺得真係有幾被動咯，因為我見佢哋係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好多去見人啦、去見人啦、見客啦，或者每一日都要喺 online Zoom 嗰度開會啦。跟住可能大家真係好 carefree 咁樣講咗一句啊你就好啦，跟住之後佢就話其實都係多謝客戶嘅支持啫。超級惡咯，即係成日又攞獎啊！你明唔明啊？你見佢哋成日都攞自己攞獎，係啊，又攞住個獎杯影相，攞住張 shirt 影相。Hello， 歡迎大家收聽職職復職職，我係 Tammy， 我係 Helen。咁今集咧，我哋會揀某幾個嘅行業嚟講嘅，咁但係咧，我哋就並非針對嗰一啲行業啦，只係純粹係我哋分享下我哋自身個人嘅經歷嘅，咁亦都唔係話咧做嗰啲行業嘅人咧一定係壞人嚟嘅，咁啊喺度首先戴翻個頭盔先啊，咁我哋究竟今集講啲乜嘢要戴晒頭盔咧？就係我哋今集咧會講下一啲俾人洗腦，然之後再洗人腦嘅行業，你會諗起啲咩行業 Helen？ 我即刻諗起傳銷啦，同埋保險啦，因為我覺得呢兩個職業，我諗除咗我，應該好多網友都會好認同，係一個好被洗腦嘅工作咯。然後再洗翻人腦，係啦，特別係傳銷，我自己有個自身嘅經歷，就係發生喺我中五嘅時候啦。咁我中五啱啱考完會考，就喺圖書館識咗個類似師兄咁樣啦。佢係考 A level 嘅，OK 嘅，係啦。咁跟住佢係中七，我係中五咁樣嘅。跟住我哋就喺自習室認識啦。跟住之後我一考完試即係已經交換咗 contact 嘅。跟住有一日佢就 test 我就話有份工介紹俾你啊，咁樣喺即係喺灣仔 office 工嚟嘅咁樣。跟住我就勁緊張，亦都勁開心。我心諗突然間一考完會考即刻有份工，諗住超開心啦，唔使自己去撲暑期工啊。係啦，我仲即係特登買咗套西裝啊，諗住都要 formal 啲嘅着得，係咪先？係啦，咁跟住之後就真係好 ready 自己，即係 prepare 晒啲CV 啊、interview 啊各樣啦。跟住之後咧，去到間公司，跟住我就發現原來係同我想象中係唔同咯，因為我發現係一個類似傳銷嘅中心，即係一開門應該就係好多張台，跟住之後就坐晒，每張台都坐咗啲人喺度聽某一個人講緊嘢，係啦，我都試過。跟住佢就叫我坐低先，即係我就心已經好似中咗伏，但係我嗰陣時即係中五啦，即係冇諗咁多嘢，即係都覺得即係人哋一番好意，我點都要上嚟聽一聽咁樣。跟住佢就即係叫我坐低啦，跟住就開始問我個人，即係叫我介紹下自己啊，跟住我有啲咩興趣啊。跟住當你講到某一啲興趣，佢就會同你講例如你係中意做戲嘅，我哋都有個同事係做戲嘅，你中意唱歌，我哋有個同事都係中意唱歌㗎，即係第一步就係投其所好，係啦，打開話題夾子，令到攞咗你嘅信任先，覺得咦幾好傾喎，跟住即刻問你你對呢份工有咩目標啊？你想一個月揾幾多錢啊？係啦，咁我嗰陣時係答可能萬零兩萬，但係你連自己做咩都唔知。係啊，即係我真係當一份 office 工咁樣去 in， 但係我真係唔知原來真係傳銷咯，即係一開頭我見到個格局，我心諗會唔會係嗰啲叫做招聘中心？係啦，因為真係完全唔係一間公司，即係有 reception 唔同嘅人嗰種感覺。總之上到去就係好多台凳坐滿人咁樣。咁你去到幾時你先知？哇！原來佢係叫我做傳銷喎咁樣。佢去到後邊咧就同我講即係因為佢話俾我知嗰個 salary 咧唔係一般嘅 salary，係講緊我 expect 可能係萬幾兩萬蚊，而佢講嗰個佢覺得太少啦，你講得。佢話其實我哋呢度嘅人5-6萬啦，係啊，即係至少都5-6萬以上㗎。佢話你放心，你講嘅錢一定會有嘅，即係會講到話你1-2萬一定有，我擔保肯定有，只要你肯努力嘅話。咁所以佢就開始同你講如何努力啦。係啦，如何努力？佢係俾好多 example 我，就係話A、B、C， 即係佢可能俾咗唔同嘅例子我啦。可能A 佢都係啱啱中五畢業，佢入嚟做咗唔夠2個月，佢已經揾到5-6萬一個月㗎啦，咁樣。跟住B 咧，佢仲勁啲添，做1年就已經揾到10萬以上㗎啦。即係我就心諗咩事啊？點解突然間喂我中五10幾歲係咪先？突然間就幾廿萬，你真係先易呃啊，中五先易呃啊。但係我當時已經覺得好唔 make sense 咯，即係突然間一份中五嘅畢業生你嚟到呢度，突然間有幾廿萬收入，冇可能啊！咁時我肯定覺得有啲奇怪，已經覺得冇咁大隻蛤隨街跳嘅。好好啊，因為咧其實係得即係我覺得有一啲人即係好似你咁樣有理性嘅，佢哋就會識得咁樣跳翻出嚟諗，就係邊有咁大隻蛤隨街跳啊！即係我中五咁樣點會揾到10萬蚊一個月啊咁樣。但係有好多我知道就係即係就係呢啲中五嘅妹妹啊，咁樣可能就會覺得哇係喎好好喎5-6萬咁樣，咁我咪可以即係買自己想買嘅，即係佢哋會有一個好好嘅未來嘅 picture 建立咗俾你先，令到你覺得哇係啊，我係有可能做到㗎，我可以㗎咁樣咯。同埋成個交談嘅過程，佢係唔會同我講我要做啲乜嘢咯，因為我 keep 住有問㗎，我好想知我要做啲乜嘢。因為如果係啦，如果係即係我點樣有人工出，即係我本身係諗緊我自己做唔做得到咧，你明唔明啊？跟住我不斷地問其實我要做啲乜，佢就係偏偏就唔講咯。咁佢就不斷晒一啲好成功嘅 case 俾我知咯。佢話你唔使心急，你要做啲咩先？係啦，佢話你一定做到嘅，係啦。跟住我就心諗，即係究竟我要做啲乜？佢真係死都唔講啦。跟住就夾硬話要我去聽 talk，佢話喺個 talk 入邊就會有人同你講㗎啦。你要做啲咩？究竟係啦。
哦，跟住我就已經覺得唔對路啦，即係我問極佢都唔答我，跟住淨係喺度講邊個賺到好多錢咁樣我喺度諗咧，佢哋如果拉到一個人入去聽 talk 咧，可能就已經有一個 quota 㗎啦。係啊，所以佢就唔咁快同你 review 晒所有。係啦，跟住佢有同我解釋點樣賺錢，即係不斷地講點樣賺錢，係講到你可以唔使點樣做嘢㗎，你只要介紹啲人入嚟，你就可以有錢㗎啦。即係層壓式嗰種，即係一個接一個咁樣。係啊，跟住可能你去即係假設如果你有聽到 talk 啦，跟住聽完 talk 之後，跟住佢可能就會叫你去再介紹啲人嚟聽 talk，跟住之後咧可能你又有錢，即係我唔知啦，我估啦。我聽到呢一度，我已經覺得好驚啦。首先即係我好似要揾其他人，你個 friend 可能佢又要再揾其他人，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唔係我想做嘅，我即刻已經唔想留低啦咁樣咯。跟住佢就話：聽埋個 talk 先走啦咁樣。我就已經唔想啦。所以到最後係我好強烈咁樣同佢講翻，我想走啦，佢先最後先俾我走。都好好啊，想俾你走。係啊，但係拖咗好長嘅時間，不斷聽佢講廢話咯。係啊，即係好似美容嗰啲咁咯，美容院嗰啲都係㗎 ，sell 你買 package 又係瘋狂，即係點講又係鎖住你唔俾你走，又係問你我哋你冇現金啊唔緊要啊EPS 咯，我冇 EPS credit card 咯，即係佢係會瘋狂轟炸你，令到你肯買個 package 為止咯。係啊，即係又係不停去洗你腦啊，覺得自己係好有需要做呢樣嘢。即係我唔係話做美容嘅就係俾人洗腦啦，但係我覺得做美容嘅佢哋冇俾人洗腦嘅，即係但係我覺得佢哋好叻洗人腦嘅。係啦，而佢哋嗰種洗腦嘅方法咧，我覺得係同保險同傳銷嘅手法係一致嘅，係啦，係好相似嘅。個方法係咩咧？經過我咁多年中伏嘅經驗之後咧，我得出一個結論就係佢哋嘅洗人腦嘅方法咧，就係唔俾機會你講嘢咯，亦都唔俾機會你思考咯。去到好多時就係一輪嘴去同你去銷售啊，或者去講話俾你知你嘅需要，即係講到你好需要嗰樣嘢。譬如可能你去美容院，你 package 都係㗎，係咪先？譬如你上完去試做，佢一定會 lock 你喺間房度，慢慢同你傾好耐㗎啦。跟住可能佢一開始嘅時候，可能佢都會問下你嘢嘅，即係會問下你係咁意問下你，覺得頭先個療程點啊？你中唔中意啊？咁樣。咁好多時你都一定會話都 OK 嘅，但我要考慮下。跟住咧，佢就唔會。自從你答咗呢一句之後，佢就唔會再俾機會你講任何嘢㗎啦。跟住佢咧可能就會開始同你講啦。點解唔好啊？你頭先都做得好開心㗎，你都覺得好舒服㗎，係咪？你唔需要答係咪㗎啦，佢都唔會 care 你係咪㗎啦。跟住之後咧，佢就會開始同你講啦話，其實咧頭先同你做敷緊面仔嘅時候咧，我見到你啲毛孔都有啲粗大喎，你自己覺唔覺啊？咁你覺得你自己做咗之後係咪有好啲啊？我俾塊鏡你照下，嗱，你覺得係咪好啲啊？跟住你都唔需要答係唔係㗎啦。跟住之後咧，咁佢就會話嗱，其實咧你買我哋呢個 package，咁你就可以收緊毛孔啦，可能你而家就唔發覺你個毛孔好大嘅，但係其實做咗10次之後，你就會慢慢發現真係越嚟越收細。另外咧，我都仲發現咗一個問題喎，就係咧，你覺唔覺得自己咧多咗啲眼紋啊？佢都唔會俾機會你答係唔係㗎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會開始同你講啦，話其實啲細紋咧喺唔經唔覺就會慢慢走出嚟㗎啦。所以咧喺佢未真係出現成為一條好深嘅痕之前咧，你就要去解決佢啦。咁所以咧，你喺呢個 package 我 top up 再加多一個優惠價俾你，就係去紋嘅 HIFU， 我唔知 HIFU 係咪用嚟去紋啦，係啦，夠 up 啦。咁係啦，我咧就 top up 多一個。嗱，今日我哋就做優惠嘅，係啦，咁就加多3000蚊啫。你係咪做過美容院？我都完全係可以，我都話我真係有佢哋咯。經歷咗咁多年啊，即係做人，即係做咗咁多年人，我遇過太多呢啲層壓式保險、美容呢啲，跟住我永遠就係得出呢個結果，就係佢哋永遠就係首先第一步就係會覺得你係真係有咁嘅需要嘅，係啦，保險都係啦，都係嗰啲天災人禍嗰啲啊嗰啲，跟住之後第二咧就係完全唔俾機會你講嘢咯，就係一輪嘴去 input 好多大量 information， 令到你喺一個 overwhelm 嘅情況之下作出一個錯嘅決定咯，唔可以話錯嘅，我覺得保險都可能要買嘅，或者你買咗嘅美容療程其實最後都真係會得益嘅，可能都真係你自己嘅，但係你就會可能突然間衝動消費咗咯，係啊，所以我覺得美容啦，跟住保險傳銷其實都係咁樣咯。其實我覺得呢啲工真係好洗人腦咯，所以我覺得做一個消費者係要好精明，即係好似喂，如果我嗰時中午真係唔識嘅話，我真係做咗即係真係做咗傳銷啊！即係我唔知呢啲即係有冇聽眾係做開呢一類嘅工作，係咪真係可以揾到好多錢，同埋係咪真係完全你可以唔使付出？因為佢哋係講到你係你係做咩工，你可以有自己嘅 full time，但係仍然都可以翻呢一份工㗎，你唔需要花好多時間㗎，就會有好多錢㗎啦咁樣，即係不斷地令到你覺得可以好 flexible，好彈性，你乜都唔使付出就有錢收，喺屋企淨袋啲錢咁樣咯。嗱，我咧就我都自己都從來冇加入過呢啲嘅行業啦。咁但係咧，我身邊都真係有唔少人去做呢啲行業嘅，因為我做表演㗎嘛，即係如果之前有聽嘅聽眾都知我做表演做演員啦。咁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好唔 flexible，好唔 stable 嘅我哋嘅收入。咁我身邊咧都有啲表演嘅朋友仔咧，佢哋係真係做咗傳銷嘅。咁佢哋係會覺得因為都係想有啲被動收入啊嘛。因為傳銷就係講緊，如果你介紹個朋友用你嘅 product， 跟住之後，如果個朋友又購買到你嘅 product， 你就會可以喺中間度得益。然後如果你嘅朋友再介紹佢嘅朋友，即係一層一層咁樣去㗎嘛，所以先至會有講下線啊、上線啊呢啲嘢。咁所以咧，我身邊咧係的確有一啲朋友仔咧係真係靠呢樣嘢去做佢哋嘅副業，去 support 我哋呢啲唔 stable 嘅收入嘅。咁究竟佢哋係咪真係揾到錢咧？我係見到有啲朋友仔係真係揾到錢嘅。咁但係我就唔知究竟佢
佢點樣去擴闊佢嘅客源啦。我覺得首先都係從朋友落手啦。其實係嘅。同埋佢哋講嘅所謂被動收入，我唔覺得真係有幾被動咯，因為我見佢哋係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好多去見人啦、見客啦，或者每一日都要喺 online Zoom 嗰度開會啦，即係可能要即係 share 大家嘅業績，你做到幾多數啊 ，B 做到幾多數，即係要咁樣去分享大家嘅數咯。咁喺佢哋角度會覺得係一個 sharing， 但係喺我角度其實你都係工作嘅一部分，你都係嚟同個老細開會去講你嘅業績。佢哋就係，我覺得佢哋就係俾人洗咗腦，哋覺得呢一種唔係 meeting， 係 sharing。係啦，我係同人分享緊呢個 product嘅好處。係啦，我並唔係 sell 緊你。其實係一個 training 咯，可以話，即係洗腦式嘅 training。係啊，即係每一樣嘅 product 喺佢哋嘅會入邊，你都會聽到係勁多好處啦。所有人任何人都適用啦，無論你係阿媽、你係孕婦，係啦，有病啊，男人、女人、外星人㗎，係全部都可以用㗎。係咯，即係我覺得係佢哋都俾人洗咗腦先，所以咪就係話俾人洗咗腦再洗人腦嘅行業咯，就係佢哋都真係好深信不疑嘅，而我都真係覺得佢哋係覺得嗰樣 product 係真係好，所以佢先至會介紹俾你。咁就係咧，譬如可能我有個朋友啦，佢又係做呢啲類似精油啊或者家庭嗰啲家居用品嘅傳銷咁樣啦。我咧係喺佢嘅眼神入面啦，同埋咧喺佢嘅説話入面咧，我都真係睇得出佢係好相信呢啲 product，所以佢就推介俾我嘅，係啦。咁但係咧我就會覺得我始終咧冇對呢樣嘢都好抱有疑問啊！即係我唔係真係一個咁容易俾人說服到嘅人。即係你同我，即係就算你帶晒所有 lab report 出嚟啊，即係你知佢哋好興㗎啦，就話你知唔知咧？我哋而家用緊嘅一啲 commercial 嘅一啲清潔劑咧，入面係有幾多個 chemistry 啊，係對我哋呼吸系統啊，係對我哋神經有破壞啊，跟住嗰啲啦，跟住但係咧，如果你用我哋 product，我哋呢個 product 係全天然，係唔知喺美國加州嘅嗰啲橙度提煉出嚟嘅，超級安全，亦都經過咗好多40幾間國際啊，啱晒 iOS、ISO， 唔知嗰啲唔知咩 standard。但係咧，我係冇咁易俾人說服㗎，真係係啊，所以但係我喺佢哋嘅眼中啊、談吐，我睇得出佢哋真係俾人洗咗腦咯。係啊，佢哋真係覺得好正咁樣。係啊，同埋佢係會覺得我幫緊你，係啦，其實保險都係。同埋我自己覺得咧，講真啦，即係有好多產品例如洗潔精咁，喂，我哋洗咗嗰啲都幾廿年啦，都完全冇事，係咪先？點解我要突然間喺廿幾30年後轉用你嘅產品咧？因為佢可以同你講地球毀滅緊咯。係咯，我哋要天然啲咯，要保護環境咯，係咪先？係啊，所以大家唔好再用呢啲 commercial 嘅嘢。係啊，保險都係㗎。你知我呢行啦，都好易俾人 sell 保險啦，因為好多時有啲朋友就會話，喂，你其實做演員咧，你收入好唔 stable 㗎喎，你驚唔驚？即係如果你冇公開嗰段時間點算啊？又或者，喂，你做演員其實可能去到最盡我俾你做到40、50歲啦，你都要退休啦。咁我當你有80年命啦，咁你餘下嗰30年點算啊？你有冇諗過自己計劃下儲蓄計劃啊？或者你知你做舞台呢啲成日都會跌，即係可能唔小心可能扭到啊、爬下舞咁樣係啦，意外。咁其實你都需要買啲意外保啊，或者都要需要啲人手嗰啲咁樣。即係你知我即係呢一行真係好容易俾人衰到㗎嘛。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我真係唔係咁容易俾人衰到嘅。但係嗱，我唔係講話 sell 保險嘅人都係壞人，都係衰人哋去買保險。只不過係我諗可能係我接觸過賣保險嘅向我賣保險嘅朋友仔，佢哋俾我嘅感覺都唔係太好。係啦，都係有少少想揾你開刀嘅感覺。就我未感受到佢嗰種真係好善思啊，覺得你真係需要一份保險。同埋我都係覺得，如果我真係覺得有需要嘅話，我自己會主動去做呢件事。即係就好似睇牙或者我去做身體檢查咁樣，冇人會去叫我做身體檢查。係可能有一日我發現，好似有少少唔舒服喎，我覺得我有咁嘅需要，我自然就去揾咯，係咪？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咯，保險都係有呢種，可能就係我經歷過，俾我唔係太好嘅感覺。保險咧，其實入邊都有一啲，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傳銷嘅嗰種style。因為咧，即係例如我識一個可能佢係有宗教信仰嘅，跟住喺佢嘅教會入邊，佢就會介紹一個有宗教信仰嘅保險 agent，佢就話佢都係信基督教嘅，咁所以佢係即係佢會令到你覺得大家都係同一個宗教或者係同一個興趣，跟住你同佢買保險，你就會易傾啲或者好傾啲，或者佢嘅人係好啲，你明唔明啊？即係有好多呢啲嘢要用佢嘅一啲興趣，用佢嘅宗教去令到你得到更加多嘅客戶咯。係啊，不過咧我都係嗰句啦，我都真心覺得咧，都保險某啲即係我遇過嘅保險從業員嘅朋友仔啦，我都有啲見到都係幾洗腦嘅，即係譬如好似有一次食飯啦，跟住咁我哋有個朋友啦，咁啊都幾耐冇見㗎啦，跟住之後突然之間見佢穿金戴銀咁樣啦，咁啊大家都覺得哇你又好啦，即係住洋樓有翻狗啦，又買樓啦，又成啦帶晒撈啊咁樣，跟住可能大家真係好 carefree 咁樣講咗一句你就好啦，跟住之後佢就話其實都係多謝客戶嘅支持啫。超級惡咯！其實我哋係呆咗咯，即係我哋係即係俾唔到反應，你做乜話啦？佢係咪好認真咁講？都係㗎，即係佢都即係所以我咪就係話點解從佢哋嘅眼神同談吐，你會 feel 到佢真係俾人洗咗腦咯。因為佢真係你 feel 到佢係即係 from 佢嘅 true heart 去講其實都係多謝客戶嘅支持啫，先至可以令到我今日有咁嘅成就，可以穿金戴銀咁樣啦。即係我覺得呢啲係即係後面嗰啲係佢嘅 subtext 啦，但係即係你會 feel 到佢真係俾人洗咗腦咯。而我哋大家係真係。
俾唔到任何反應啊！大佬你咁樣講嘢真係係咯。其實我覺得點樣分一個職業有冇俾人洗腦咧？即係好似你遇到嘅保險從業員，我遇到嘅保險 agent，其實大家都可能好唔同，但係唔知點解大家傾出嚟點解係大家嘅 style 都係一樣，都係咁 aggressive 啦，都係我不斷水你啦，不斷喺 IG 喺 Facebook 度揾你，即係佢哋嘅 style 出嚟嘅嘢全部教出一班係同一類型嘅 sales，你明唔明？同一類型嘅即係保險經紀。That's why 我哋就覺得呢個職業係一個俾人洗腦嘅職業，佢想 train 到每一個人都有同樣嘅思考或者同樣嘅即係 style 咯，因為正常一份工作可能一個老師佢可以好惡嘅去對啲學生，佢可以好 soft 咁對啲學生，咁但係佢保險嘅時候你接觸10個可能10個 deliver 嘅 message 俾你，其實都係好類似咯。咁所以我覺得佢哋真係俾人即係洗咗腦，佢哋有一個好中心嘅思想就係可能係幫緊你幫緊朋友，即係用呢樣嘢去教啲保險即係 agent 就話其實係幫緊你，令到自己佢哋自己都相信咗自己嘅職業其實係一個幫人嘅職業咯。但係咧我係覺得你幫人唔緊要，即係我都覺得其實保險係一件好嘅事嚟嘅，係啦。但係我覺得你要識得去分割咯，即係你要識得去分割你個返工 mode 同埋你個收工 mode 啊，即係譬如好似頭先餐飯咁樣，即係大家只不過係喺度 hang out 緊，即係喺度講緊你就好啦，即係賺咁多錢咁樣。咁但係你突然之間去將你返工個 mode 去 turn on，然後講咗一句咁樣嘅説話，我就會覺得哇，你真係〜俾人洗咗腦咧，因為你係分割唔到啊！即係你正常人類，你點會喺 friend 嘅 gathering 入面無啦爆佢咁樣嘅嘢出嚟啫？係啊，係咯。同埋有時我覺得，即係我都有朋友係做保險嘅，跟住我就會覺得，即係其實有時我想同佢傾偈係純粹咁樣，大家好 chit chat 咁樣嘅啫。我唔想好似每一個交談都變做好有目的性啊！你明唔明啊？所以有時都好尷尬。如果你身邊有人做保險嗰啲咧，我就會覺得即係有一種尷尬喺度。究竟我同唔同佢傾偈好咧？一傾偈佢又會論到去保險，即係可能我同佢 share 我爸爸嘅事，跟住佢就會 share 一啲可能退休人壽啊，人壽啊。退休保障啊，係啦，你阿爸可能都大年紀啦，都可能需要啦。即係你同佢講，你有可能你想生仔，佢就會同你講，喂，你要唔要買一個可能住院啊？係啦，所以即係保障你懷孕嘅一個保險啊，即係咩都可以論到咯。即係有時我就覺得好攰啊，即係我有時想避開咯，你明唔明啊？所以又會好尷尬。係啊，我覺得要識得分割咯。但係其實我令我最反感一樣嘢就係咧，我有啲做保險嘅朋友啦，咁因為佢哋成日都需要可能一啲 marketing 嘅工作啦，佢哋要自己幫自己 marketing 啦。咁好多有時咧，我見到呢位朋友咧，其實我同佢唔熟啦。咁但係佢嘅 IG 係令到我好反感嘅，就係譬如咧佢前排就轉載咗一篇新聞啦，就係話個婆婆排公立醫院。排咗好耐，咁然之後最後就唔得啦，咁所以個病情拖咗好耐，咁最後就過咗身啦，咁樣就得唔到適當嘅醫治，咁樣就過咗身。跟住然之後咧，佢就轉載咗呢一篇嘅新聞報導啦，然之後就自己講啦，再 on top 去講啦，就話其實如果呢個阿婆即係做啲識投資，可能佢俾錢即係幫襯我哋保險公司去買一份危疾或者去買人壽咁樣，佢就唔會搞成咁啦，佢有病就可以自己去私家醫院度睇，我哋可以幫佢 claim 翻，就唔會失救致死啦。即係當我見到嘅時候，其實我係真心好嬲嘅，即係我係覺得我都好反感咯，我好憎人呢啲嘢。係啊，即係覺得點解你要咁樣做啊？即係點解你要喺人哋一件慘事去用嚟宣傳自己？係咯，即係你人血饅頭，係啦，即係我係覺得點解你要咁樣做？同埋其實唔係個個人，首先第一唔係個個人可以 afford 到買保險，二來係點解你要 blame the victim？點解你要覺得係個阿婆決定錯，就係冇幫你買保險，即係冇去買保險而導致佢今日過咗身？即係其實係成個 logic 係錯晒。係啊，所以即係其實可能醫療系統嘅問題或者政府嘅問題，但係你唔可以怪個病人嘅問題咯，係咪？喂，有錢邊個想咁樣啫？係啊，全世界都有晒保險啦，有啲好啲嘅國家有啲係政府幫啲市民買保險。係咯，買醫療保險。即係醫療保險呢樣嘢係好嘅，但係我覺得都係要 depends on 唔同嘅即係 situation 或者唔同嘅人嘅能力係咪先？係啊，即係唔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即係 afford 到係啊。所以當我見到佢咁樣嘅時候，我就哇極度反感，我係覺得你使唔使為咗做生意，或者你為咗推廣你嘅擴大你嘅客戶又好，或者 marketing 又好，但係點解你要咁樣做先？即係令到我覺得好反感。係啊，我都好討厭，所以我好唔中意呢啲即係呢啲工作咯。即係你不斷地，即係頭先你講用呢啲新聞負面嘅嘢去宣傳啦。除咗之外，我覺得佢哋好似成日都會用自己私人嘅即係 social media 去 post 呢啲嘢咯。即係我都會覺得可能你自己身邊有好多朋友做保險嘅，你每一日都好似睇緊佢哋喺度講緊佢哋唔同嘅 product 最新嘅資訊。佢哋開緊保險咩團隊嘅會議 gathering，即係你就會覺得我覺得有少少多咗啊。其實傳銷都會㗎，我有啲傳銷朋友就係佢而家一個 Facebook 好似好 old school 啲，即係總之佢啲 post 啊 Facebook 啊 Instagram 啊嗰啲，佢 social media 全部好多時就會轉載佢用完呢隻 skin care 幾好啊，白咗幾多度啊，佢用咗呢隻家庭即係天然嘅家庭用品幾易去捽甩啲漬啊，跟住之後各樣那樣啊，啲小朋友健康快樂成長即係係啊，即係或者 post 自己我幫個客 cam 翻幾多錢保險啊，係啊，即係 cap 嗰啲過數成功例
例子嗰啲咁樣。係，即係講真，喂，你做銷售，你唔會喂今日買咗幾多個袋，買咗幾件衫，你唔會喺度 po 出嚟㗎嘛。即係我有時覺得即係咁樣係咪工作咧？你會唔會將你工作帶到去你嘅生活咧？係咪先？我覺得係有啲唔健康嘅。係啊，真係唔健康，係啊。但係我知係好難嘅，因為始終你加入咗嗰個行業咧，而我覺得嗰啲行業一定會有啲方法令到你去融入咗佢哋個氛圍啊。係啊，因為我覺得一團人嘅時候咧，當你講team spirit 啊，或者大家向同一個目標出發咧，就好容易俾人洗腦㗎啦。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呢一啲嘅行業，佢哋就會好容易有呢啲咁樣嘅氛圍，而令到加咗入呢個行業嘅人，好容易就會導向咗個方向。係啊，我覺得佢哋好似成日都好以團隊為先啦，即係大家都會好似喺度比較，每一日翻工就喺度compare 大家嘅業績，邊個做到幾多數，邊個攞到幾多錢、幾多獎金，即係成日又攞獎啊！你明唔明啊？你見佢哋成日都冇自己攞獎，係啊，又攞住個獎杯影相，攞住張 shirt 影相，係勁多呢啲嘢咯。係啊，真係有啲唔知點應對，即係好在我身邊即係我嘅 close friend 啦，就真係唔多做呢啲行業嘅，應該係話冇乜人做呢啲行業，即係所以我都因為如果有做呢啲行業嘅朋友仔咧，我應該都會開始同佢哋保持少少距離，因為就都同你嗰個情況一樣，就係我其實有少少唔知再點樣去同佢哋溝通，或者我都會驚點樣去應付佢哋，我又唔想 reject 你啊，或者搞到大家關係唔好咁樣。係，我覺得我哋係支持即係每一個嘅職業啦，尊重每一個職業啦，但係有時我覺得做人啦，即係需要一個好理性嘅即係思考或者抉擇，你會覺得邊樣嘢係啱自己咧？係咪？可能你真係好 talk 得嘅，你 sell 到嘅，咁你做保險可能 OK，你吹到水，但係我覺得某方面你係會失去咗一啲朋友，或者你 close 嘅 friend，或者係你自己變成咗另一個自己啊！即係我唔想因為一份工，我返一份工，我自己成個性格唔同晒咯。因為我都真係有識一啲朋友係入咗去做保險又好，傳銷又好，即係成個人可能本身佢係好內向嘅一個人，突然間好 outgoing，即係平時都唔揾你，突然間就哇你個 WhatsApp 係咁炸你咁樣，我就覺得點解要俾個工作改變咗你咧？係咪？即係變到好假啊，好識得即係 social 或者係淨係識得揾生意咯，而好似冇咗嗰種友情係啦，真誠喺入邊咯。咁唔知聽眾有冇我哋啲經驗啦？應該都有㗎啦，我相信應該都唔少朋友仔係有好似我哋呢啲俾人 sell 啊、保險啊、傳銷啊、美容啊各樣那樣嘅呢啲經歷啦。咁如果你哋有嘅話咧，歡迎你哋留言啦、share 同埋 like 啦，可以一齊或者如果你覺得我哋講嘅嘢係唔啱嘅，你哋係真係做開保險業啊，或者係做開傳銷工作係真係可以揾到好多錢嘅，我哋都好想即係聽下你哋嘅分享啦。係啦，咁如果有用 Spotify 嘅朋友咧，可以上 Spotify 度俾個5星嘅 review 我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